好大隻啊！哇！大象去飲水喎啦。咁大象去邊都唔得喎，成日俾個名傾偈啊，佢走去講數。講數。好啊，咁，你啊咁。一陣要食幾多草先？唔係佢，傾緊因為佢應該見到嗰架龍車嚟啊，佢係咩行定過嚟呢邊先，咁一拍過嚟，佢一拍過嚟咪呢隻就你食呢邊，呢隻食嗰邊咁樣，好醒啊嘛！擺定位。佢話你哋唔走，架龍車嚟唔到啊！即係架大象空緊我哋。係啊。即係唔喐啫嘛。好笑，佢已經擺定位。你睇嗰隻象喺度搖頭，搖頭啊，搖頭，揈下手，拍腿啊，拍腿，扭一扭下扭緊腰，扭緊。車都喐唔到啊！大象咯。你見唔見到隻大象？大象。幾好笑，有個位俾你哋。係啊，我諗佢係霸定個位啊。係啊，我咪就係話咁講。啊大哇！大象個鼻係點啊？佢喺裏邊扭嚟扭去，咩事？喂，而家龍車嚟㗎，佢入唔入到係架龍車？我就係話佢行好醒啊，行定個位。係啊，鼻哥咁樣喐啊，係。佢呢架車左邊。鼻哥，博長嘅鼻哥。博長嘅鼻哥。嚇！就呢度冇啦，走啦我哋。喺長緊綠啊！我好似迎接架龍車。長頸鹿啊，準備見到長頸鹿。頭先大象。咦？呢架龍車啊係喎，呢度入嘅。咁即係其實，哦，同埋佢要後入啊，要褪後入。唔係啊，係。褪後入。定係兜個圈啊？哦，咁樣嚇。我哋點都要走啊！係喎，山坡上面。哇！長頸鹿喺山坡度，喺呢度啊，正喺前面。長頸鹿喎。要前啲先見到。我見到，指住。有啲乜嘢？長頸鹿。長頸鹿英文係乜嘢？長頸鹿係咩？Giraffe。Giraffe。Yes。佢哋避魚喎，又係。佢哋都覺得大魚，唔好搞。匿翻入去先。咩車？嗰個係巴呢士。個小巴。巴士係短巴士咯，單層巴士。呢個私家車。私家車嚟嘅，佢對啲動物興趣冇車咁大咁。呢架上你見唔見到長頸鹿啊？我見唔到，條 C 柱一路都遮住咗。B 柱嚟㗎 B 柱啊！哇，出嚟咯喎！哇！長頸鹿好長啊條頸。長頸鹿喎。哇！長頸鹿食嘢啊！食草啊係嘛？你揩長頸鹿啊？你冇揩長頸鹿？長頸鹿斷頸就死㗎。有邊隻動物會？佢有時自己瞓下瞓下。哦，打交啊，揈頸。哇！呢隻好似係 BB giraffe 嚟。長頸鹿係咪高過啲羊好？啲羊同埋啲鹿好多。長頸鹿做緊咩？呢隻長頸鹿做緊啲咩而家？佢食緊嘢。我想睇下知唔知？匿埋咗啊！邊樣嘢匿埋咗啊？長頸鹿匿埋咗啊！你指俾媽咪睇，媽咪唔知邊個係長頸鹿。哦，好似食緊草，佢個嘴點樣喐㗎？佢嘴巴點樣喐㗎？係啊，翻返埋先快。係喎。哇！你睇下佢翻入屋企啊！佢點解佢咁多眼淚水啊？嗰隻長高啲喎。呢隻好似 BB 咁。大啲。以前你記唔記得你餵過長頸鹿？係喎，好耐。有啊。有啊。係咪呢隻出嚟？長頸鹿又出嚟，輪流出嚟咁搞笑，定係佢叫嘅咧？聽話。應該唔係。可能好有秩序。唔係因為得嗰一兜你食完嘅啫嘛啦，下一位輪流食。
好笑。都係呢啲。得意呢一兜啫嘛，係我哋兩隻輪流食牛嘅喎，真係。點解要喺啲樹叉嗰度？咁咪引到佢哋出嚟。係啊，長頸鹿食菜菜喎。咁以前食唔食菜菜咧？唔答你，唔講咁多啦。你講咩？啲咁多啦。啲咁多啦。哦，好啦咁。哇！長頸鹿點樣食嘢㗎？佢個嘴巴係點樣㗎？長頸鹿啲乜嘢好長嚟啫？條尾佢條頸好長，好長喎條頸。眼一毛都好長。長日記唔記得你餵過長頸鹿？係咪？肯。記得嚇。我真係就諗㗎嘛，好似。係啊，拜拜長頸鹿。哇！左邊咁多呢啲嘅。鹿嚟喎。你記唔記得你餵過長頸鹿？哇！有咩喎？哇！你記唔記得你餵過？工程車都睇埋。鏟泥車。係鏟泥車前邊。你記唔記得你餵過長頸鹿？喂，鏟咩啊？鏟泥啊！俾大家睇下，阿燕請餵長頸鹿。我都係我呢度餵。好似話而家泰國有得餵。我以前記得工程車㗎嘛，鏟泥車。係咯，鏟完啲泥去邊啊？好似咁乾淨咁嘅。係咯，點解嘅？因為日本。好，下一個地方係睇啲咩？